我俾你知，我啱啱今日先至去保險公司開完會，我係喺商業世界度做 corporate training 嘅。我係喺保險公司嗰啲經理級入邊去做一啲領導課程嘅 leadership program。我做好多需要非常多心智邏輯，但係我唔係用呢個思考。咩意思呢？我去到保險公司做，如果你諗一諗，如果一個商業世界請我呢個 trainer 去做保險公司，咁我通常嘅邏輯係咩呢？我個邏輯咧就係我點樣可以做到呢單生意，點樣跟住令到佢 buy 我，覺得我有料，咁你跟住又翻單咯，咁個公司咪會有好多收入咯。咁呢個係我邏輯。如果我用一個精神病嘅心智睇，但係我邏輯係點樣咧？我邏輯就係我點樣可以幫到呢班人啊？呢班人佢哋都有佢哋嘅父母，有佢嘅家庭，佢都好踏實咁做緊佢嘅工作。而我嘅邏輯係，佢哋作為保險嘅從業員，佢哋幫咗香港福利機構以外，即係換句説話講，如果用政府嘅資源咧，其實佢係冇辦法可以保障到全民嘅700幾人㗎。而保險咧係另一個安全網咧，係一個你信我，我信你，我哋將啲錢放落去保險嘅公司，咁咪有一筆金可以幫到啲有需要嘅人咯。咁即係話對我來說，保險係一個有一群人願意互相信任去建立嘅安全網，去幫到一啲政府幫唔到嘅人。所以我會當佢哋係一班好重要去保障我哋生命嘅一啲從業員嚟嘅。而我只係諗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咧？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咧？點樣讓佢哋可以被榮耀？讓佢哋知道佢哋唔係保險佬。佢哋係有一個好神聖嘅任務，每一次有意外發生，嗰個家人可以攞到個支票，係一班好認真嘅從業員喺背後維持嗰個安全網，令到有一啲有意外嘅人可以喺危難嘅時候有幫助。我所有邏輯就係咁樣運作，然之後我諗下我點樣可以設計呢啲課程去俾到佢。而我想話俾你知，我去做呢個課程嘅時候，佢哋係用呢個邏輯同我講㗎。我哋要賺錢啦，同埋啲 agent 一定要有數啦，同埋確保完咗之後要點啦。我話冇問題，你開呢個邏輯，我只係呢個邏輯度運作啫。咁我最後會點樣咧？一開波上堂咯噃，幾十個經理全部都係好呢啲能量㗎。點樣可以賺到錢？點樣可以團隊？點樣可以簽到啲單？點樣可以話俾我知？點樣可以自勝？點樣可以令到我團隊可以 win？點樣去攞金獎？咁啊，全部都喺呢啲位度㗎嚇，得唔得？咁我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嘅方法咧就係，我首先同佢講，我話我對你哋係非常尊敬嘅，因為我知道你哋可能會俾人誤會，你哋可能係揾錢，但係對我嚟講，你哋有神聖意義。而我只係不斷諗，我點樣去幫到你？我唔介意究竟做完呢次之後，你喜唔喜歡我？我只係諗，我點樣可以幫到你？點樣可以服務你？點樣可以令到你哋嘅生命被榮耀啫？而我所有嘅能量就係咁教。好快一日過後，佢哋嘅樣已經唔同晒。第二堂開始打開個心，開始分享。第三堂係喊住咁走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就喊住咁走。而見機嘅結果，啱啱我今日開完會嘅啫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其實上年我教嘅嗰班，佢哋嘅業績係有明顯進步嘅。即係見機嘅結果，其實係 work 嘅。我所有都係用呢個能量去做嘅啫，甚至講緊今日嘅呢個嘅工作坊，我冇諗究竟你哋會唔會報名啦？如果你報名咁，我咪賺多啲錢咯。如果你哋聽我講，咁咪好啲咯。咁我可能我會有好多商業嘅考量㗎。咁如果你用邏輯講嘅話，過去我哋咁多次嘅嗰啲嘉賓講座，我哋都全部放晒上網㗎。真係3個鐘頭硬橋硬馬擺晒上去，你可以唔使嚟上堂，你照睇啦。係有好多我嘅學生或者嗰啲朋友，佢哋話好多謝你嘅 video，令我哋有新嘅角度。如果用商業嘅角度，你只會剪輯一啲短片、精華片段，然之後話有興趣嘅嚟報名啦咁樣。我唔係嘅，我覺得你睇啦，你可能呢世都冇錢會嚟上堂㗎。你睇咗先啦，唔係咁多人咁得閒㗎。我嘅立場就係，我淨係諗我點樣可以用我嘅身體，用我嘅邏輯分析去將我識嘅嘢分享，唔諗咁多㗎啦。而見基於結果，啲嘢係會翻嚟嘅。咁所以我即係想話俾你知啦。當我選擇行呢邊嘅路咧，我成個人鬆咗好多，我開心好多。過去嘅10年，我嘅社交圈係不可思議嘅擴展。我接觸到一啲我從來唔會接觸到嘅人，
我聽到好多生命嘅故事。呢份愛亦都帶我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。但係當然，我都要好有勇氣由呢度去呢度啦，唔係咁容易話轉就轉㗎。因為畢竟頭先我所講嗰個恐懼嘅邏輯，都會用咗咁多年，係好難甩㗎。尤其係我自己嘅成長背景係，我嘅阿爸喺我未出世就走佬啦。咁我媽就馱住我同我家姐去報警，話唔見咗個老公，然之後發現原來婚姻失敗，4年嘅婚姻咧失敗之後咧，咁我就搬翻去我嘅黃大仙下村嘅7層太子區，一個200尺嘅單位咧，就會有我阿公啦、我阿婆啦、我阿太啦、我啦、我家姐、阿媽啦、我3姨、4舅父、5舅父、6舅父同埋7姨嘅11個人喺個200尺嘅公屋住到15歲，而我所有嘅成長都被灌輸，如果你唔生性咧，就俾人睇小噶啦。你唔好衰俾你老豆睇啊！唔讀書冇出路噶，唔賺錢係做乞衣噶。我全部都係呢啲噶咋。咁所以我喺呢一個嘅邏輯發展咗啲咩咧？第一，我一定要乖。所以咧，我由1年班到6年班咧，我都係做班長嘅，因為我真係好乖。咁同埋咧，千祈唔好曳。咁所以咧，我嘅 mobility 即係嗰個活躍度咧好低嘅。咁我1年班到4年班咧，我都係冇高過㗎，我都係着住同一套嘅校服嚟㗎。4年班都係着緊同一校服喎。咁我中1嘅時候咧係1米48，1米48即係大概咁樣。咁我喺黃大仙搭車翻去九龍塘上翻學中學咧，我係撳唔到鐘㗎，因為太高。咁咧，我仲記得中一翻學嘅時候咧，成日都遇到啲阿嬸就，哎呀咁得意嘅呢個小朋友，即係因為我樣有時候哈利波特咁樣嚇，咁所以即係1米48咁樣嚇。咁所以我整個生命咧，都喺我頭20幾30年都喺呢個度運作㗎。所以我做乜都係為咗求全，為咗唔好衰俾人睇。咁所以我好生性㗎。我4年班嘅時候就會懂得買嗰啲兒童樂園跳飛機嘅雜誌翻嚟咧，然之後攞啲白紙印咗啲公仔填色，剪咗之後過膠賣俾同學。然之後你可以你要叮當，你要邊款，我俾你揀，聽日就起貨。即係我做咗好多求全，我嘅邏輯就係我一定要盡快揾得多啲錢，我要生性，我要讀好書，我要叻，我唔可以衰。我總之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系統啦。咁我喺我嘅後生嘅時候冇嘢㗎，即係我健康啊嘛。但係去到25、26歲我開始賴嘢，因為太辛苦啦，乜嘢都係為咗求全，我根本唞唔到氣。同埋最慘喎，好啦，我終於攞到我要嘅成就啦，我可能會開心一晚。但係如果呢個成就一唔見，我又有壓力㗎啦嘛。我難得先至賺到，譬如 OK100萬到手啦，我終於覺得100萬咧，即係話100萬，咁你應該會愛我啦啩？我有100萬啦喎，你應該會認同我啦啩？我有100萬啦喎，你應該會覺得我好叻，你哋會愛我啦嘛？我終於攞到100萬啦，咁我哋估下個片刻我會點咧？我會好擔心我會失去100萬，因為只要100萬一唔見咧，我又唔會俾人愛㗎啦，個世界又唔會睬我㗎啦，我咩新鮮蘿蔔皮啫？老豆都唔要我啦。咁如果我有嘅都仲好，但係我會好辛苦。所以當你發現你而家擁有你一輩子想要嘅人事物、才華或者金錢乜嘢都好，但係你唔係自在輕鬆嘅，你好驚如果下年都冇呢個 result， 咁就好大壓力。講我聽，咁你基本上係以呢個神經病嘅心智體運作緊你嘅人生嘅。所以你嘅生命係有好多求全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，焗住要做一啲你唔想做嘅工，焗住講一啲你唔想講嘅嘢，焗住見一啲你根本唔想見嘅人。你嘅前半生純粹係為咗求全而活嘅。咁我就話，可能係時候你要停一停，因為咁樣去運作你嘅身體係行唔通嘅。我接咗實在太多嘅 case。